由信念沿路帶領，從迷霧裏找光明。步入最黑暗路程，人都沒有身影。尋遍現場沒見證，全憑直覺做反應。專心細意去聆聽，蒙着眼睛。凡人用雙眼如何望見心眼無從受騙，真相困於光源背面。害怕一串掛念成為弱點，才伸手去剪。為城內失神仍能遇見，感覺原來未變，還有另外苦也是甜。別怕有些眼淚模糊視線，情懷原是當天，塵埃未染。你可唔可以幫我申請安樂死啊？唔想死得咁辛苦。喂，大佬，你而家做殺人兇手啊！你都識講佢係我老豆啦，我只係遵從佢嘅意願，做一啲佢想做嘅嘢啫。警方會依例控告你教唆及協助他人自殺罪。啲證據係為你提供，睇你有心做你。人哋控方人證物證齊晒，你玩咩咧？玩齋界。被告問新合被控協助及教唆他人自殺，被告否認控罪。法官閣下，被告選擇自辯。被告，你6歲嗰陣遇到一場交通意外，而造成呢一場交通意外嘅人就係你阿爸，亦即係你協助佢自殺嘅人文根英。我知道你想問乜嘢，你想話我爸整盲咗我，仲抌低我女當我變成孤兒，我咪好憎佢乜咪？咁係咪啊？我憎咗佢30年。我知道你跟住想問我係咪憎佢憎到而家要同佢斷絕父子關係啊？係咪？係啊。被告，雖然你係律師，但係請你搞清楚你嘅身份。你而家係接受緊檢控嘅盤問。係啊，法官話你係咪好憎你阿爸？直頭憎到想同佢脫離父子關係啊？係。佢之前俾人告咗街，揾我幫佢打官司。事後佢想認翻我呢個仔，我就俾咗150萬佢，仲簽埋衰仔紙，同佢斷絕父子關係。你係咪好後悔俾咗呢150萬佢啊？唉，我真係覺得好後悔。我後悔唔係因為我咁樣對我親生阿爸，而係嗰150萬係我全副身家嚟嘅。事後佢攞翻嗰150萬嚟揾我，叫我幫佢搞安樂死，我二話不說就應承咗佢啦。嗱，大家聽到啦，被告親口承認好憎佢阿爸，絕對有協助同教唆佢阿爸自殺嘅動機。而呢一單案件仲有一個好重要嘅目擊證人，華檢控。華檢控唔單止親眼見到文根英喺被告陪同下見一名喺瑞士幫病人執行安樂死嘅醫生，仲影埋相同埋拍埋片添，證明被告親手捉住佢阿爸隻手，喺一份申請安樂死嘅書面上面簽名，仲親口應承咗佢阿爸幫佢搞安樂死嘅事添。嗱，我要重申一點啊，喺香港安樂死係犯法嘅，幫人進行安樂死等於協助他人自殺。被告今次有晒動機，人證物證俱在，證明佢有犯罪。法官閣下，我問完啦。被告，你對檢控官剛才嘅提問有冇補充？法官閣下，我只係得一點要補充。檢控頭先所講嘅全部都係客觀嘅事實，但係佢冇問到我成件事背後真正嘅感受同諗法。本席想提醒你一點，法庭睇嘅係證據，至於你嘅諗法同感受，並唔係法庭要考慮嘅因素。我嘅感受同諗法可以直接證明我有冇動機去幫文根英安樂死。咁你嘅感受同諗法係咩咧？好。被告，考慮到你係咪真正有心協助你爸爸去安樂死，係裁決呢一單案嘅重要關鍵，所以先至俾個機會你去講你嘅感受嘅啫。算啦，我都係唔講。法官閣，呢位公眾人士，你做咩衝出旁聽席啊？文根英，你喺度做乜嘢啊？法官閣，唔關我仔事，全部都係我嘅意思。請你馬上返回公眾席。你放過我仔啊！放過我仔啊！你做咩跪喺度啊？人哋叫你翻公眾席啊！你翻去啦！刑警，拉佢翻去，拉佢扯，帶佢扯，即刻帶佢扯，唔要喺度見到佢。學長。
文叔頭先喺庭上邊，真係睇到人心都噏。其實哭 man 只要肯講一句唔捨得個老豆死，冇諗到幫佢自殺，就可以扭轉局面。但係佢根本都唔肯講心嗰句。唔好話文叔啊，作為朋友都戥佢緊張。佢哋友真係咁噶啦，對人好永遠都唔會講出口，更何況要佢喺庭上面對住咁多三唔識七嘅講出真感受，冇可能。最慘嘅係佢明明唔忍心見到文叔抌低晒啲自尊，對住嗰班人又跪又哀，但佢偏偏就要用喝文叔嘅方法嚟去表達佢嘅情感。你話而家嗰班陪審團一定對佢印象更加差。呢單 case 如果要打證據嘅話，檢控一定贏硬，所以唯一只可以打感情牌。但係如果佢把口仲係唔開嘅咧，就輸硬。輸咗就真係乜都冇。咁有咩辦法喎？咁鬼死硬嘅。而家都係睇佢自己嘅啫。雖然話佢哋兩父子冇見30年，但係父子始終都係父子。一個硬頸，一個死要面唔肯講出自己真感受。你話佢哋兩父子唔係兩父子仲得？老闆，文叔，有買叉燒啊？係啊。老闆可唔可以俾埋隻燒鵝俾我啊？做咩你俾多你啊？因為錫你對你好，但係你唔可以自己攞噶嘛。記住，做人要有骨氣，人哋可以睇你唔起，但係你唔可以睇唔起自己嘅。老闆，要一隻燒鵝髀添啊！有冇事啊？做咩？燒你，燒我，燒鵝髀啊！係咪呢度啊，文叔？同我乖乖地咁坐喺度食翻餐飯啊 ，OK？得，我自己坐。得。啊，今日阿文叔就唔知點解又特別醒神，就話整咗好多味餸咁啦。咁我當然係有份幫手煮下咁樣啦。咁要大家開開心心咁食翻餐飯啦。我欠咗你上半世，如果你真係要坐監，我就累埋你下半世。你30年嚟，我冇一日原諒過我自己，我欠你好多，但係我都時日無多，補償得一樣得一樣，呢樣啊係燒鵝髀。哇！呢一隻燒鵝髀今日真係得來不易㗎，佢係喺你最中意食嗰間燒味鋪度買翻嚟㗎。你細個好中意食嗰時，我冇能力買俾你，你食啊！食。燒鵝俾你自己食啊！阿文叔啊，即係阿盲協嘅意思咧，就係話想留翻你最中意食嘅嘢俾你自己食嘅啫。你唔使幫我鬥。呢30年嚟，我冇食過一隻燒鵝髀。就算我嚟緊坐監又好，你都唔好叫人嚟探我。你明明關心你老豆噶嘛，點解你都要講反話啫？我唔知你講乜。唔好再咁樣啦，盲俠啊！難得你哋兩父子坐咗喺度嘅，點解你唔可以坦誠啲講翻啲真心話出嚟啊？唔好等自己後悔啦。叔，
乜仲唔換衫啊？夠鐘出門口噶咯我仔仲係好憎我都係唔去啦，費事又激嬲佢。叔啊，阿孟協佢就係咁樣噶啦，佢把口衰啲，但其實口不對心噶咋，你都唔好擺喺個心度啦。況且你都想喺現場度啊支持下佢啊嘛。嗱，我去廁所先，你換衫啦。孟合，我知道你不嬲都對人好而唔講出聲嘅，但係今次唔同。如果你唔講，你究竟有幾咁着緊文叔，幾咁唔捨得佢死嘅話，嗰班陪審團係唔會知道，佢哋係會判你有罪，要你坐監。你知道今次人證物證齊晒，對你非常之不利。今次淨係可以靠打感情牌，話俾佢哋知你其實唔係佢哋睇得你咁無情，咁樣先至有機會可以打動班陪審團，有機會贏。係啊，文狀，呢鋪係得你先幫到你自己嘅咋。喂啊，大佬，你認下我得唔得啊？就算你唔諗你自己，你唔諗文叔都好，你諗下我啊！我好擔心你，我唔想你坐監，我求下你可唔可以今次唔好咁口硬，講真話。我好擔心你，我唔想你坐監，我求下你可唔可以今次唔好咁口硬，講真話。OK。咁至少陣間攞啲案例幫自己辯護好冇？我知點做噶啦。行得未啊？文叔，你做乜事啊？我哋流晒血，我送你醫院啦。唔使理我，我都係唔去啊！呢排日法庭嗰度阿比哥話我撞親。喂啊！文叔喺度，我想引用2單案例。第一單，08年喺英國，一名母親被控企圖謀殺，事源係因為佢幫佢自己一位不治之症嘅女自殺。佢個女患有慢性疲勞綜合症，全身癱瘓。16年嚟，佢因為併發症出入醫院50次，活得相當痛苦。而個女喺受媽媽嘅協助情況底下，曾經試過轉態。佢轉態嘅原因並唔係因為佢驚死，而係因為佢驚死唔去會連累到媽媽。最後法庭裁定媽媽無罪，因為法庭相信媽媽係出於親情，同埋佢係真心錫個女。第二單係1999年香港首宗被控教唆及協助他人自殺兼企圖謀殺罪成嘅案例。案中被告逼令受害人跳樓自殺，最後因為受害人死亡，咁被告先至被判罪成。根據呢2單案例，如果係出於善良同埋好意，又或者冇造成人命傷亡嘅話，係唔應該被判有罪。反對，反對被告作出錯誤嘅引述。根據侵害人身罪條例，任何人協助、教唆、慫使或促致他人自殺或進行自殺嘅企圖，無論結果當事人有冇死亡，已經係有罪。而好明顯，被告經已犯咗以上嘅罪行。我都要反對，我反對檢控無理嘅反對。我引述嘅係千真萬確嘅案例。喺香港嘅案例入邊，被告係有心逼受害人跳樓，導致佢死亡先至被判罪成。我只係遵從我父親嘅要求，陪佢去瑞士嗰度接受安樂死，而且並冇執行到，所以我係唔算有罪。被告，你上一庭已經親口承認你好憎你阿爸，你嘅動機以至你惡毒嘅心腸，根本同你喺案例入邊嗰個冷血兇手完全冇分別。你好憎你阿爸，憎到直頭想佢死。陸生，病人有漸凍人症，而且年紀都唔細，跌親嘅話可以好大件事，甚至乎會有生命危險。唔該晒，醫生。法官閣下，我有緊要事要同被告講。本席批准。啱啱收到嗰個 message， 佢話文叔跌倒入咗醫院，可能就嚟唔得。被告，
你承唔承認你好憎你阿爸，憎到想佢死？法官閣下，我老豆出咗事入咗醫院，有生命危險。我希望你可以暫時暫停審訊，俾我去醫院睇佢。反對，我有理由懷疑被告係揾藉口想拖延時間。我唔得閒同你拗，你俾我去醫院睇佢咯，好唔好啊，法官閣下？法官閣下，你係咪要我違規衝出呢個法庭？我做得出㗎，你要判監就判監。我同我老豆已經冇咗30年，我唔想連我最後一面我都見佢唔到。你唔使好博同情，冇人會信你嘅。你唔好再同我喺度拗。我盲嘅，雖然我睇唔到嘢，但係我老豆有幾辛苦，我睇唔到，但係我感受得到。我承認我係一個好貪錢嘅人，因為6歲嗰一年我已經盲咗。當年我老豆遺棄咗我之後覺得揾到更多嘅錢先俾到更大嘅安全感我。呢30年嚟，我冇感受過嘅親情，亦都唔知咩叫親情。我甚至乎覺得我老豆一早已經死咗啦，因為我覺得咁樣我會好過啲。最近我見翻佢。我見佢生活得好兜踎，我見到另外一頭家唔要佢，嫌棄佢，我以為佢受到應有嘅報應，我會好心涼，但係原來我冇，我仲好着緊佢。我簽咗張衰仔紙，其實我係想揾個理由俾150萬佢。我知道當時我同佢斷絕父子關係，令佢好難過，我都好難過。最近佢攞翻150萬翻嚟，佢同我講，佢患咗絕症，佢要我幫佢安樂死。我諗完又諗，我推完又推，最終我答應咗。我答應咗唔係為咗我攞翻我150萬，我係想同佢行埋最後一程。呢段時間我對佢好差，我俾佢覺得我唔想照顧佢，係因為我想逼佢自己食嘢、自己生活、自己食藥。我唔想佢退化得咁快，甚至乎我帶佢去見安樂死嘅醫生，我同佢簽紙，唔係因為我想送走佢，而係因為我記得6歲嗰日，佢同我講話佢想去瑞士嗰度，佢想去睇下世界公園，我想完成佢呢個心願，我想同佢行埋最後一程。我諗過，如果我喺瑞士嗰度有個仔陪佢，鼓勵佢，可能佢會覺得佢唔想抌低我咧。法官閣下，我已經作咗最壞嘅打算。如果我勸佢唔掂嘅，我都或者可以同佢走埋最後呢一段路啊！法官閣下，我真係冇時間，你俾我見佢啦，好唔好？老豆，你呢度啊？點咩？老豆，你有冇老師？老豆，阿仔，你終於都肯叫我做老豆。老豆，30年，第一次聽翻你叫我做老豆，我唔捨得就咁死。我撞親啦，我冇事。多謝你哋，令到我有翻個仔。請問陪審團係咪已經達成咗最終嘅裁決？係嘅，法官閣下。被告請站立。首席陪審員請宣佈結果。陪審團達成共識，一
致裁定被告文新合罪名不成立。被告文新合當庭釋放。佢Come on baby，都好聽嘅歌。Come on baby。好在我事啫。Thank you，恭喜晒文總，呢度冇嘅事，咁我走先啦，辛苦你。 Thank you，細路。你啊，之前唔聽我講，搞埋嗰啲咩護士啊、教徒做陪審團，嚇到我肺都甩埋啊！因為佢知道今次唔係打安樂死應唔應該合法化，而係睇陪審團信唔信 Hookman 真心想愛老豆好。咁護士嚟講咧，就因為佢哋成日出入醫院啊嘛，咁所以咧佢哋好了解嗰啲病人嘅心理，所以咧佢係會傾向同情阿盲協嘅。咁社工咧，社工啊，人之常情啦，佢好中意樂於助人，咁啊想佢同佢老豆喺埋一齊。孤兒啊，缺乏親情，所以好需求親情，所以咧就好容易俾佢打動到啦。教徒點解啊？教徒相信性本善，所以只要 Hookman 咧係真心想去老豆好嘅話，人哋一定 feel 到嘅。即係講到法律，都係你兩個升啲啊！你唔係咁小氣咁都嬲嘛？嬲㗎！之前你嗰個把口啊，叫極都唔開，搞到我心肝仔真係卜卜卜卜咁跳㗎。咪係，平時你教啲客人咧去打動陪審團啊，跨啦啦，自己做被告嗰時咧又口啞啞。你知唔知啊？今次啊就係教你以後都唔準將啲嘢收埋喺個心入邊。你睇下 Dino 幾了解你個心肝仔。你呷醋啊？我呷醋你仲唔同我打下車輪先啊！以後都唔準收埋啊！同我講。搞掂老豆啲嘢先啦。我幫你啦。行到咁攰，仲唔入去瞓？想坐下咪？好，你坐下先咯喎，我走嚟斟杯水俾你好嘛？好 ，OK， 我走嚟走下。飲杯水先。慢慢飲，慢慢飲。OK。俾我，抹乾淨。唔緊要。抹乾淨，我入去幫你換啲衫啊嚇。咩事啊，老豆？食嘢。想食嘢？係咪？肚餓係咪？知道肚餓。我幫你準備，喺度等我。哇！今日啲叉燒聞落都香啊！聞唔聞到啊，老豆？正啊！我幫你切幼少少啊，啲肥瘦肉啊，啱啱好喎。食唔食到啊？好食嘅咧，係咪同以前啲味道一模一樣咧？阿仔啊，食啦！我知老豆做嘢辛苦，食多啲啦。老豆至中意咧就食白飯同青菜。我知老豆最中意食叉燒，你唔食我都唔食㗎。咁好啦，咁大家一齊食好嘛？好，開飯。嚟，食多啲喎。記住大個仔咧要賺多啲錢嚟養老豆。知道啦，老豆，我一定會養你㗎。你咁乖啊，老豆幾辛苦都係值得嘅。老豆，點先可以好似雀仔咁識飛啊？除咗雀仔，佢都識飛嘅噃。係飛機啊！我大個賺到錢都要同老豆一齊去搭飛機。鴨仔乖，老豆都好恨有呢一日㗎。咁你最想
不如咁啊，我哋去瑞士啊！人哋話嗰度有世界公園，啲風景係靚到住㗎。好，我大個賺到錢都要帶老豆去環遊世界。鴨仔真係乖啦，咁我哋飛咯喎，嗱飛啊！慢慢食，慢慢食嚇，慢慢食，得唔得？頭上條氣，慢慢，等我咁樣。老豆，不如我同你一齊去瑞士啦。如果好嘅，好就眨一次眼；唔好咧就唔好眨眼，好冇？我會盡力幫你完成呢個心願嘅。咁我哋飛咯噃，開始飛咯噃！哇，飛啊飛啊！你仲有我啦！你飲到咁醉都幫唔到 home man 同民宿㗎。Worst case， 如果民宿有咩事，仲要你撐住有盲盒㗎。我知你想講乜，但我真係諗到點樣可以幫佢啊！咩都唔使諗，輕鬆啲啊！諗起咩玩？係咪玩乜都得先？黃麗凡小妹妹，嚟俾聲我聽我心跳先。Stop what？ 你話咩都玩得嘅？你等等先。學生妹，嚟俾哥哥食飯下先。 No。我係。我係 prefect。So？你本手冊咧，我要記你缺點啊。我犯咗邊一條校規咧？請問？你犯咗 boring 罪啊！你睇你啲新嘅造型。Give me a second。仲唔叫我法官大人？又飛過嚟啊！嚟，come on kiss me。唔係講玩，咩都玩得，法官唔得。Sorry。喂，點啊？喂，Gogo，盲盒有冇同你講佢要同民宿去瑞士啊？冇喎，佢仲去瑞士？幾時去啊？今晚12點幾機啊？你嚟到送機就嚟啦。好啦，拜拜。12點幾，一個就猛，一個就攤嘅，點去瑞士啊？搞唔搞得掂啊？佢哋冇嬲啦，阿文叔同埋盲協啊，好需要人照顧㗎。我又係佢兄弟喎，同埋我知我唔應該玩你件法官袍㗎嘛，係咪？唔好嬲啦。唔好嬲啦，唔使趕我走啊！其實阿盲協佢咧真係好需要人照顧㗎，如果唔係，做咩唔睇啊？我驚你唔開心啊！ Go ahead。你
做乜買咗去瑞士嘅機票俾我？啱上網幫你買㗎。聽到你話佢哋12點機，應該都係呢班㗎啦。班機好爆啊，已經出現咗。第二個 message 係 boarding pass。你頭先扮嬲玩我。我有扮嬲咩？我有玩你咩？文新合。癲姐，我咪話咗唔使送咯，你仲帶埋佢兩個過嚟。咁人哋唔捨得你啊嘛，咁係咪唔可以嚟送機先？冇話唔得，冇懶叻啊！我唔係嚟送機嘅。咁你嚟做咩啊？咁人哋啊買埋去瑞士嘅機票啊，訂埋啲行李俾我啊，我唔理你啊！你哋要照顧埋我啊，冇得 say no 啊！咁我又冇話 say no。小可喎，唔使高過。多個人照顧民宿啊，佢點會 say no 啊？做咩你哋咁中意扮晒了解我咧？唔係扮，係了解。好啦，夠鐘上機啦，我哋。Let's go。小心啲啊！ OK。一路上翻去民宿。小心啲啊，民宿。夠鐘啦，夠鐘啦。Let's go rock and roll。小心啲啊，盲盒。先生，你個位到啦，51A。點解？喂。我爸點啊？坐低咗㗎啦，咁亦都有專人咧服侍佢，唔使擔心啊。第一次，緊張啊，少少。其實我哋都好多第一次啊，一齊搭飛機，一齊坐電單車，唔知我哋仲會有啲咩第一次嘅？點解咁做咧？鬼叫你用激將法講到我老豆個病情咁嚴重。喂，大佬啊，如果我唔係咁樣做，你又點會喺庭上面講埋晒啲咁肉麻嘢，咁到冇辦法去審團啦？咁多謝你咯，就係咁整多嘢咯。喂，其實你多謝嘅方法都幾新穎啊嚇！呢個時候唔啱不如等我都多謝下你好嘛？你夠膽你試下。喂，我嚟㗎啦喎！成日都翻 crash 咁悶。去邊啊？大佬 crash 咁正。呢間好似好多人排隊啊！喂，靚女，入嚟玩啦！好啊。 OK。誒，你要俾錢。喂，大佬啊 ，Ladies Night 啊，你識唔識英文㗎 Ladies 就係啫，你點睇？都係 Beast 啦。 ？Beast 啊，食屎啦你！你咪玩嘢啊！你副專用啊，俾錢都唔入得去啦。你咩意思啊？咩意思？費事你趕客啊！咩意思？你跟我朋友講下啊嘛，我都可以令你哋冇客㗎喎。你嚇我啊！靚仔們，我知隔離街咧有間酒吧，有好多靚女，好多嘢玩，細玩跟我嚟。今晚我嘅。想幫我睇嗰啲床照啊，真係好爆喎！哎呀，討論區啊同 Facebook 啊都洗晒版啦，點會唔睇喎？仲望咩啊？上網 check 下啦。大生，唔係我哋嗰啲啊。總之你同我及緊啲，一日啲相係癲雞手，我一日都唔安樂噶啦。哦。嗰隻癲雞照隻妹個手機入邊。 有啲相我以後都唔想見到啊！我唔理你點都好，快快手手幫我搞掂佢。啊，大山啊，
你唔係好似啲明星咁樣，俾個癲雞影到你啲床上照啊！叫你做就做啊！咁多爹，咁嘥料啊，癲姐，等你好耐啊！點啊，廖玲？你打開門口做生意，唔係唔歡迎我哋啊？做咩啊？好驚啊！驚我接咗佢咯！上次劈我背脊嗰刀都未同你計，走啦你！走啦！走，我一定走。不過受人錢財替人消災，有人委託我喺你部手機度攞翻啲相，你俾翻啲相我攞，我咪走咯。帶得人啊嘛，當然可以啦，相喺晒度，攞去。醒目，下世啦。八婆，咁你只玩我啫，兄弟，捉佢！點啊龍？有冇事？冇事，有我傷啫。邊姐，你電話？死仆街大得人，搞我場啊！我就 send 佢啲相出去。好嘢喎，蒲成晚連背嘅喎係。有冇興趣今晚再蒲過啊？好啊，你話㗎？乜你話住？燕姐，大件事啦，你快啲上網睇下。好啊。係咪有事啊？冇事。收功課啦。CID，趙正妹係咪？係啊。你涉嫌恐嚇及不誠實使用電腦，請你跟我哋翻警署協助調查。阿 Sir 啊，我又點會影埋啲咁嘅相啊？係個趙正妹 set 個郭整文，我幫我影㗎。佢仲揦住紮相嚟我 office 恐嚇我，話要 po 上網。全世界60億人都會見到呢張相。我 office 啲閉路電視啊，同班 staff 都見到個相嚟㗎。咁趙正妹點解要恐嚇同埋要挾你啊？之前我同佢交過手幾間官司嘅，不過我都輸咗俾佢㗎。我唔知點解佢會扯住我唔放，好似我殺咗佢全家。我係大沙嘅代表律師韋國霞。大生，我已經向法庭申請咗禁制令，禁止所有嘅相片喺任何傳媒刊登。阿 Sir， 我想走先。趙小姐，你到底有冇恐嚇過佢？Denny，唔好意思啊，我已經盡快趕過嚟㗎。我係趙小姐嘅代表律師。阿 Sir， 你哋應該好清楚，喺趙小姐未被正式起訴提堂之前，佢有權保持緘默。唔好意思啦，趙小姐，鑑證嗰邊咧已經 check 到你部手機咧，確實藏有戴德仁先生嘅床照，而公開呢啲床照嘅源頭咧，亦都係嚟自你部手機。根據戴先生公司嘅 CCTV 以及佢哋員工嘅口供，證實咗你曾經上過去公司嗰度恐嚇佢，所以我哋正式起訴你不誠實使用電腦以及恐嚇。如果唔係你頭先撳住我嘅話，我一定會爆晒嗰條大學嘅衰嘢出嚟嘅。係佢揾人搞盲盒在先㗎，做咩啫而家？嚇，最多咪一鑊索告我恐嚇。你咁落去咧，我怕你坐得入去之前自己先坐監。坐監咪坐監咯，我唔似嗰個大話精，我夠膽做，我夠膽贏。我話俾你聽啊 ，Denny， 你唔好再講啦。你明知我做得你代表律師，知道真相嘅話，我只可以幫你做有限度嘅辯護，咁樣對你好不利㗎。我知啊，但我行得正企得正，我冇嘢需要隱瞞喎。我都走先啦，王官，你幫我勸下佢啦。OK， 張老師，我可以，我得。仲啤啊嘛，搞埋冷靜啲啦。你想點啊？又唔想打我啊？打咯！你師爺嚟嘅喎，應該都識少少法律㗎。不誠實使用電腦、刑事恐嚇，加埋再傷人，應該判幾多年咧？你都係身為名狀啊！你淨係識得幫啲衰人攞啲法律嚟達人，好叻喎，好正義啊！偉壯啊，如果冇咩特別嘢咧，我諗你同你家人走先啦。你應該好多嘢需要處理㗎，係咪？
多謝你提醒我啊！幫我提醒翻你一句，你身為法官，少啲同啲人行埋一齊，最好係避嫌。我暫時睇唔到同我朋友咩利益衝突需要避嫌喎。你同你朋友講過未？走得未？我唔係唔想陪你啊，但係你都知你唔避得幾耐㗎啦。你點都要同我老豆交代㗎喎。我明，但唔想咁快俾佢知住啫。俾佢知道嘅話，佢一定擔心到癲，餓到我傻啊！你幫我喺度 hea 多陣先啦。嗰陣唔係對手，你有冇諗過揾馬翻嚟幫手嘅咧？梗係冇啦！我真係有恐嚇過大德人㗎。如果盲俠幫我上庭嘅話，佢要幫我講大話，夾硬話我冇做到喎。更何況佢哋兩父子啊，咁難得先和好，我唔可以阻住佢哋㗎。文叔唔係剩翻好多時間㗎咋。你淨係識諗人哋，咁你自己咧？我點啊？我 OK 喎，冇問題啊！你唔好爆我大鑊添啊！話俾你聽。得啦。屙尿。邊位啊 Hello, spaghetti, pizza, I love pizza. 話咩啊你？ I missed you so much. Do you miss me? 嗯。哇，你個反應寒咗少少啊！咩寒啫？好 man 咧？啱嘅。你兩個使唔使咁 sweet 啊？我會 jealous 噶喎。你唔會嘅，你唔會 jealous 就唔會俾Gogo過嚟瑞士度陪我啦。咁啊係咯 ，Never 點會 mind 啊？你又想講 never mind 呢個爛劇啊？喂，有冇爆我啲嘢？我梗係冇應承咗你噶嘛。係咩？唔好意思啊，敏感咗，又會而家打嚟嘅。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Never mind， 又話人哋係爛嘅，自己喺度講。你會咩？你聽到扮嘢？我驚你講得耐得滯啊，興奮得滯爆我啲嘢出嚟啊！唔講啦，唔要電話，瞓覺。光線中唯獨一點，即使就在你面前，閃啊閃，偏偏不知不見。很勇敢還是瘋癲，今天在你的面前，同情或懷念，彷彿只差一線。如霧和炊煙，浮雲偏偏蒙着視線。我願每一天無窮色彩共你發現，隨着日子消逝，曾經